如果你係男仔太黑啦，膚色同我一樣咁深色嘅話，咁你就可以睇埋來。話說咧，早排咧就去咗個 event，韓國嘅星級大師啊，鄭宣梅等等，即係呢一個牌子，大家 YouTube 度其實都見到佢好多嘅化妝示範，好多都好靚。佢就示範咗一個2026最新嘅妝，非常之乾淨，非常之立體。究竟佢係咪真係咁神奇、咁靚？防曬啦，同埋一個 stick 狀嘅 foundation。傳統嘅防曬咧，通常搽完落去咧會白色一笪笪啦，跟住之後就會卡粉。但係你睇下呢個帶有自然嘅光澤，重點係乜嘢？一啲都唔黐粒粒啊！搽落塊面度，跟住之後又會好乾爽。你睇下成塊面即刻會有個光澤感，好靚。跟住之後我哋就試下呢個粉底啦，自帶一個好綿密嘅粉底掃，超級自然，好似融入咗個皮膚入邊咁，直接搽喺面部中間嘅位置，用佢本身嘅掃由內向外推，咁就可以將我哋嘅粉底側邊帶到最薄最自然。完咗唔夠呢，我哋可以當遮瑕膏，直接喺我哋本身需要再遮瑕嘅地方度再上多一浸。睇到左邊同右邊嘅分別，完全係你唔會覺得有任何嘅問題，同條頸係銜接咗，又會有一種自然嘅光澤感。一啲已經可以做埋遮瑕、做埋粉底，呢一個太誇張。真係好好啊！我用緊呢一支係03色 Sam，如果要買快啲買，如果唔係轉個頭又會冇晒㗎啦，快啲去啦你哋！